籃球場打波。冇錯。即係呢一個係一個點樣嘅堅持，或者俾到你啲咩籃球？我呢個係其中一個我會話俾自己聽，你唔好唔記得你係由邊度嚟。我係喺呢個球場大嘅，我係喺街場度大嘅。即係可能我真係冇辦法，可能好似普通人喺嗰條街度可以好自由做乜都得，但係起碼有一個地方係要令你記得你係喺邊度嚟嘅咯。呢個好緊要，即係唔可以。呢個都係令我唔好咁離地嘅原因。即係我喺球場上面，我都可以見到其實大家普通人係點樣傾偈，或者係點樣生活。即係呢啲，同埋我都唔想去放棄呢樣嘢，因為呢樣嘢係我唯一一個我可以放下所有嘅包袱去同你，即係叫做我點解會中意即係打波嘅時候同人哋比賽啊，或者話直接嘅身體接觸，係因為我會感受到大家最直接嘅交流。呢樣嘢都係令我記得其實我係一個點樣嘅人。咁你覺得你